Hello，又係問問 Maureen 嘅時間。今日呢個題目係就關於風水嘅。咁啊就有個學生咧就問我，佢師傅話佢話佢即係之前咧就揾過我幫佢去睇佢嘅風水咧，就唔係幫佢，其實係幫佢公司。咁佢公司咁當然個老闆係最重要啦。咁嗰陣時咧就係講緊2023年嘅，咁幫佢睇。咁嗰陣時我就話俾佢聽，佢哋間房咧就個老闆個房咧就嗰個山星咧就已經唔係咁靚噶啦。咁但係就冇辦法，佢係都唔住唔到第二個方位，咁所以只可以係嗰間房。咁我話唯獨是咧就有啲嘢可以補救咧，就係當然啦，最好咧梗係佢間房揾到個最靚嘅山星，又有權勢。咁但係唔得嘅話咧，咁我哋就要根據佢嘅八字咧，佢欠啲咩五行嚟幫翻佢用個五行個角度啦。咁我就提議佢喺一立窗嗰度咧，就等咗好多盆栽嘅，一個個盆栽，咁嗰啲係木嘅五行啦。咁同埋咧，佢需要有火嘅五行啦。咁亦都有啲紅色嘅物件啊，咁例如地氈啊，或者佢嘅 cushion 啊，甚至係紅色嘅紅色啲花瓶啊嚇，咁咧就係對佢咧都有幫助嘅咁所以就呢個就過咗啦。咁你跟住每一個月當然啦，有嗰啲五行你飛升飛到去點樣，我哋再跟進咁啦。咁但係咧就最近佢就話個老闆咧就轉第二個老闆啦，咁都係當然都係嗰間房喎。咁我話唔可以轉第二間房，佢話都難啲啦咁樣。咁我話冇問題啦，咁你都冇辦法，咁都喺翻嗰間房。咁當然亦都要睇翻你個新老闆嘅八字啦。咁調轉咯喎，咁今次呢個老闆嘅八字咧，咁就係要金啊，又要水喎，咁樣咁我話，所以你就要將佢以前呢間房嗰粒啊啲植物咧就唔關佢事啊，唔關佢事，都同佢冇用嘅啦，幫唔到佢啦。其實係應該咧就係擺多啲盤啊，銀嘅盤啊，金嘅盤啊，或者嗰啲螺啊，係金嘅五行嘅嘢啦嚇。咁同埋水啦，當然就係佢可以有啲水動嘅嚇，水動嘅物件啊咁樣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成日都講，當我哋睇風水最重要，梗係要揾啱嗰間房係最好嘅山星。即係如果你係老闆房咧，咁你冇山星即係權勢嘅話咧，咁點管間公司咧？咁但係冇啊，咁啊第二個地方亦都用唔到嘅，咁所以只有用嘅話咧，咁跟住我哋就要喺佢嘅八字，佢啲五行有啲咩五行可以幫翻佢咧嚟配合咯。咁呢個就係喺風水度我哋點樣樣去做。所以點解睇親風水一定要睇埋當事人嘅八字，就係咁解啦。OK，今日係講住咁多，拜。